雞，你係臭雞啊你！你要打嘅電話，你關你爛事。我臭雞點啊？落下邊打啊你！出邊打！唉，你好撚煩啊！挑你係白宮啊！打電話唔俾人打㗎。好多人唔得咯。你細聲啲得唔得啊？冇啊冇啊冇工啊！報警，同事都唔請人。考站即刻落車啦！你咪報咯，屌你！我打個電話唔打得啊！有冇工話唔打得電話啊？人哋冇話唔俾你打電話啊！噪音咪唔得咯，有噪音咪唔得咯，嘈得人咪唔得咯。乜叫嘈？你啲聲嘈過我喎！你仲大聲過人啊！你聲仲大過我喎！啊！你做咁多人啊！我都話可能你做工，我都係冇屌你。你係一日都屌啊你！啊！我梗係日日都屌啦！你閪行啊！我都屌啊！你雞婆啊嘛，梗係啦！屌你做雞啦，唔係做雞啦！做雞嚟㗎，唔使做雞啊！你知唔知咧？搭巴士屌你咧老母，唔使做雞啊！嘅，你都要做雞，攞嚟做啊！跟住做雞俾人啊！交通條例講粗口犯法，你就講，我哋拍住。係啦，政府唔好同佢講翻粗口，因為係佢。有人講電話唔俾講嘅你，我冇講電話，你而家唔講啦，你講粗口啊嘛，你講粗咪犯法咯。搭巴士就係咁樣咁簡單，你唔識字咧又睇法律，唔該晒。冇寫字喎，阿靚女。你又唔需要寫字㗎，因為法律冇寫字喎，話唔懂得嘅，話唔打得電話查啦，喎。你係咪唔識用電話㗎？你上網查下，用 AI 都好簡單㗎啫。唔該晒啊！佢而家冇而家錄晒㗎，你頭先講啲粗錄晒㗎啦，唔好意思喎。我喺度讀書啊。架車依家停咗，因為你冇人㗎啊！嘛，我打個電話你話唔打得，冇話你唔打得啊！你講細聲啲得唔得啊？依家個車長就嚟揾你啦！個車長就嚟揾你啦！你講咗粗口啦！你聽下，邊個打電話？邊個打電話你話唔打得嘈。你唔好咁大聲嗱！如果我一報警全部，佢私私密密咧話阿姐你冇咁大聲咁咪錯，我咁大聲啊！我就話好啦，冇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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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嗱，你就有事。如果你哋再嘈咧，我一報警全部冇得翻去，去旅行嘅冇得去港珠澳全部冇。而家點樣？大家妥唔妥協？你咁樣講咪大家算數咯。咁你算數啦，唔好出聲，你都唔好咁大聲。你盡量咧，如果你我一開始又唔大聲係佢。嗱，你而家都好大聲，你而家都好大聲同我講嘢。阿師傅，我天生係咁樣嘅性格，冇辦法。咁你要揾個耳筒，改咯，係啊，你阻撚住我翻工啊！係啊，你有冇做啊？大聲係因為會騷擾到司機行車上。係啊，我就即係你好大聲講嘢。咁佢搞到司機咧，嗱，你明啦嘛？你明啦嘛？你了解啦嘛？翻返嚟你咁樣講，我接受得到，係好，頭先受得到。好啦，一人一句，唔好嘈。OK。好啦，好啦，完咗啦，完咗啦，完咗啦，揸車啦，安全。 OK 啊，好啦，完咗啦，一人完咗啦，收，一人少句聲啦，唔好嘈啦，完咗啦，唔好騷擾我揸車啊，係咪？好，司機揸車。好，唔好嘅，該晒，啊，好，唔該唔該。嗱，唔好揸係啦，大家一人少句。開車，平平安安。係啦，平平安安、快快樂樂去旅行去啦，翻屋企嘅翻屋企，OK。唔該你師傅。好。